Thank you，Thank you 阿星，Thank you 社長，哇，好明顯我真係新人啊！恭喜Thank you，Thank you，Ace of Hong Kong，好多謝頒呢個獎俾我，哇！原來真係上台嘅時候會好緊張㗎，同埋我第一次上台講感言啊，所以我有好多人想多謝，好想借大家多少少嘅時間去多謝我好多嘅人啊！我真係好中意陸澤信呢個角色，所以我好想喺呢度好好咁多謝生命呢個劇嘅主創團隊，包括有今日在場嘅編審何正怡小姐，好多謝你創造咗呢個角色。好想多謝3位監製杜琪峰先生、游乃海先生同埋朱淑儀小姐，係你哋去成就咗呢個角色，特別係朱淑儀小姐都係我嘅經理人，佢不斷去鞭策我，不斷去鼓勵我，令到我成為一個更加好嘅自己。好想多謝3位導演，謝夫導演、子俊導演同埋 Vicky 導演，係你哋具現化咗呢個角色嘅。係我知道我真係好 stubborn 啦，又蠢啦，但係你哋都冇放棄我，真係好多謝你。我想多謝一路以嚟unconditionally 咁樣去支持我嘅屋企人同埋朋友，同埋一路支持我嘅好多唔同嘅人。感謝天父，同埋好想多謝我嘅management 團隊，因為我真係好麻煩嘅。但係每一次我有啲 troubles 做出嚟嘅時候，你哋都幫我解決晒所有嘅問題，好多謝你。今日呢個獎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肯定，我會好努力咁做更加多好嘅作品。多謝大家。